你會唔會知道其實就會係上癮嘅咧？當我哋第一日去點開呢個社交媒體嘅時候，你會唔會意識到呢個上癮嘅問題？起初我唔意識到，但係當我自己上咗癮之後咧，我就覺得係會上癮啦。就係生活上邊向古人學習。個人我自己同小朋友嘅咋？哦，係咩？係啊，太太強逼唔到啊。咁因為我唔能夠強逼人哋做噶嘛。有一部分嘅責任咧，其實都同屋企有關嘅。係俾一個 iPad 俾個細路，世界安靜晒。但我知道好多大人都最難嘅問題就係我都控制唔到。呢個就係問題啦。好多大人就係無論任何事都係揸住部電話噶嘛。係啊。咁小朋友睇到你咁樣，咁個個都係咁樣，佢係咁樣。我有咩錯啫？咁呢個你要明白到喎。演算法咧，其實係冇道德嘅。你如果要演算法同我哋講道德喎，嘥氣啦。Hello， 歡迎翻返我哋東扯西讀嘅頻道。大家好啊！大家好啊！又見面啦。點啊？同大家分享一單新聞先啦。好啊，同我哋真係切身相關啊！我唔知你有冇切膚之痛啊！我而家就即係希望切膚咁緊要啊！希望痛定思痛嘅。嗱，3月份嘅時候咧，加州洛杉磯高等法院咧就作咗一個里程碑意嘅判決。其實呢個判決好多家長咧，我諗聽完之後咧係真係拍手叫好，好複雜啊，大快人心。先講個裁定先。係咩事先？陪審團咧就裁定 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咧係要對一個年輕嘅女性嘅身心嘅傷害咧要負責嘅。咁啊認定咧平台喺設計上面係具有令到青少年上癮機制嘅問題啦。咁啊原告咧其實係一個青少年，20歲嘅女仔嚟嘅。咁佢就話自己由細個小學開始啦，就沉迷呢個社交媒體平台啦。咁啊影響心理健康，咁陪審團最終就裁定呢兩間公司咧係存在住過失嘅，並且咧係要賠償300萬美金，同時咧係支持懲罰性嘅賠償。單案咧其實審嘅時間就唔係好長，7個禮拜。係，咁啊7個禮拜咧有長時間嘅辯論啦，咁啊陪審團就最終認為啦，平台咧係未能夠充分警示潛在嘅風險，而且產品嘅設計咧可能係助長其實用嘅人咧就會有呢個成癮嘅機制。係。咁責任分配方面咧，咁母公司嘅 Meta 咧，咁啊孭最大嘅比例啦。係，而家你講緊 Facebook 啊、Instagram 嗰啲啦，係咪？冇錯啦。咁啊，仲有 Snapchat 啦，同埋 TikTok，其實佢哋係做咗庭外同呢個原告和解。和解，都告埋佢哋嘅。俾咗錢㗎啦，俾咗錢嘅。係啦，費事搞啦。咁啊，法律專家就話啦，呢單案咧，其實對於全美國，我覺得對於甚至乎全世界咧，都會可能會有好大嘅影響，甚至可能會重新界定啊。而家科技大廠係嘛，呢啲科技公司。喺未來青少年保護方面，喂，有啲嘅法律責任，錢你就揾晒啦。咁啊，數據流量啊，完全都係掌握在手。但係個責任你唔可以推卸。所以我覺得呢個新聞聽完之後，我唔知你有咩感覺啦。而家呢個係屬於我哋呢個時代嘅問題，應該係屬於呢個時代我哋父母嘅問題。我哋做細個小朋友嘅時候咧，唔存在呢個問題嘅。喂，我又知道而家即係 Meta 方面就要上訴啦。佢哋話喂，你咁嘅判決，其實對佢哋嚟講唔公平嘅。咪因為最主要就話你個小朋友嘅心理問題啊，其實有多一種因素嘅，唔能夠歸咎於單一某一個應用程式或者係某一個 particular 嘅平台咁樣，咁要去孭晒呢隻鑊，佢哋條氣唔順，係啦，佢覺得話多種原因，好可能學校有霸凌啊，或者係某個平台嘅某本書嘅影響啊，某個卡通片嘅影響啊，電影嘅影響啊，係一籃子因素噶嘛。點可以話我個平台就係造成你一個心理上面嘅問題，或者係某一啲唔健康嘅最主要原因咧？咁樣，咁當然啦，呢個上訴我哋唔知道之後點樣判啦。我哋而家錄呢一輯節目嘅時候咧，就即係新鮮滾熱辣嘅，啱啱判嘅，3月嘅25號啦。係啦，咁但係就即係嗱點睇咧？我唔知道我哋究竟喺度討論夠以咩立場啦。咁當然啦，我哋呢個節目一直做嚟嘅，我覺得你係咪想引導我係以爸爸嘅心態去評論呢件事啊？定係以一個社會人一個即係法律上邊嘅睇法去覺得呢件事嘅判決公唔公平啊？我哋究竟想點先？嗱，其實好簡單嘅，因為我哋都係做爸爸噶嘛。係。咁你有個女，我有3個細路。你個女可能而家暫時呢個問題都唔係咁明顯啦。點會嚴重啊？係咩？嚴重！而家呢個世代係已經開始嚴重啦。已經呢個世代係冇
無孔不入啊！咁呢個問題就好有意義啦。所以法律層面咧，我哋未有資格。但係如果係由父母嘅層面咧，如果我哋生活喺美國咧，我諗大部分嘅小朋友都會遇到呢個問題，就係我哋嘅切膚之痛。唔單止美國啦，我相信而家中國大陸啊，即係叫做發達國家啦，條件比較好啲嘅地方啦，有得上網啦，有所謂嘅智能嘅產品啦，其實就已經有呢個問題嘅。其實個判決咧，理由好簡單嘅，總之你哋公司出嚟嘅產品咧就會令人上癮啦。但係咧，我又覺得咧問題就唔係判決嘅本身，而係我覺得。你會唔會知道其實就會係上癮嘅咧？當我哋第一日去點開呢個社交媒體嘅時候，你會唔會意識到呢個上癮嘅問題？起初我唔意識到，但係當我自己上咗癮之後咧，我就覺得係會上癮啦。即係等於喂，有啲人中意食甜嘢，我試過啦，佢都會上癮㗎嘛。我要發現咧，原來有問題啦。係咁樣嘅。起初我唔知㗎，我覺得過癮。咁但係過癮呢個字你都知啦，一過咗癮。好有癮，就一定就係上咗癮㗎啦。即係當你過癮，你覺得冇癮嘅，你就唔中意佢㗎嘛。咁就唔存在上唔上癮呢個問題。所以廣東話有時好微妙嘅。當你好過癮啊，好過癮喎，睇下不停咁樣唔同嘅資訊，以為自己好充實啊！你明唔明啊？有時候佢俾咗一種咁樣嘅錯覺嚟嘅喎。即係成年人有成年人嘅諗法啦。咁我哋知道哇，接觸呢啲咁樣嘅平台，足不出戶能知天下事係咪啊？一個小小嘅手機，我哋就知道哇！伊朗發生咩事？邊度發生咩事？十幾秒又同你講清楚某件事，好似好醒咁樣。呢啲係我哋大人啫，小朋友咧就不停咁睇 TikTok 啦，啲短。唔係我意思就係我意識到過癮，然後上癮個階段係咁嘅。嗱，你有冇發現咧？呢個科技產品當然就講緊而家社交媒體啦。呢單案判嘅當然就係科技公司啦。但係我啱啱提嘅嗰個糖嘅問題，咁佢就唔係淨係科技產品㗎喎。賭博係亦係一個上癮嘅問題喎。賭博啊，打機啊，酗酒，其實都係一個上癮。即係其實我哋講緊嘅而家係科技產品，但係咧，我覺得再挖深少少就係挑戰我哋人性咯。因為以前係冇呢種社交平台嘅科技產品推出㗎嘛，但係我哋一路以前有打機上癮咯。我覺得呢個就係人性嘅問題啦。咁人性我哋成年人要靠自律啦。青少年如果飲酒，佢都有個年齡界限去保護啦。咁我覺得呢個判決咧係有意義嘅。即係科技公司係會做啲嘢嘅，政府都要做啲嘢。你覺得同意個判決，至少有一個警醒嘅作用。因為我屋企已經覺得有呢個苗頭啦，你明唔明啊？我咧就成日覺得英文咪有句叫做扮晒嘢，直至到你成為嗰個嘢。原話就叫 fake it till you make it， 係嘛？即係大概意思就係咁啦。我而家喺屋企咧，你明唔明啊？我係扮讀書，當然其實我都有掀開啲書頁嘅，為嘅係營造呢種就話，雖然而家大家都係人手一部手機啦。我哋都好中意去即係上社交平台啦，茶餘飯後咧喺呢啲叫做 Q time 嘅時間，我都好 enjoy 去做呢樣嘢。但係我哋都打開本書，我哋有閱讀嘅時間。我哋食飯嘅時候，我哋會擺低個手機，會有傾偈嘅時間。你話係咪扮嘢咧？一半一半啦。開始咗幾耐咧？其實你覺得我想唔想咧？我都有癮嘅，都有癮嘅。我都想人手一部手機，一路食飯，咪自己睇自己嘢咯。但係我覺得唔得呢件事。你要做個榜樣。我覺得有幾多比例？大概我覺得超過一半，我係真係想做呢樣嘢嘅。真係想攞個手機玩下，定係真係想擺低個手機？明白。我覺得我哋攞起手機嘅機會而家實在太多啦。反而擺低嘅機會咧。要用人性，我哋都話啦，呢個唔係本身科技產品嘅問題咩，而係我哋人性嘅問題。要克服人性，去到咁高，我哋就真係需要用自律，用一啲挑戰人性。係啦，你嘅小朋友，我覺得細啲咧，喺呢方面，大家營造呢種氣氛咧，佢可能會更容易啲嘅。嗱，話俾你聽啦，呢一方面咧，就我啱啱講啦，當我過癮之後，我就意識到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因為我太太咧，經常攞住部手機啊，晚黑咧就好夜都唔瞓嘅，真係碌唔停㗎。碌唔停嘅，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咁所以其實基本上成呢件事呢，我哋好早就已經係作出咗一個改變。但係呢種改變呢，唔單止係手機嘅問題㗎，係一種生活方式嘅改變，係一種提倡，係一種好老土或者好特別嘅嘢。我唔要求每日做到，但係好可能週末嘅時候做到，或者某啲時間做到。就係生活上邊向古人學習。例如呢？例如我去 ChatGPT 或者去一啲平台去了解啊，究竟古代嘅人係點樣生活嘅呢？咪日出而作，日落而息，係嘛？然後我了解完之後啦，多種嘅分別啦。我話我如果我想去學一個古人嘅生活，我可以點樣呢？佢俾咗
幾個條例我 OK 幾個即係我哋力所能做到嘅，唔辛苦嘅。佢話呢一個係初階，你先慢慢咁樣做先。咁首先古人冇手機啦，你將個手機撈住佢啦。咁即係作息上面咧，佢就講到啦。作息上面就早睡早起啦。OK，平時佢唔要求你話喂，大佬太陽落山就要瞓覺啦，冇可能噶嘛。俾自己日常平時習慣嘅睡眠時間，盡量提早1個鐘到個半鐘頭瞓覺。即係10點原本計劃瞓，咁你咪9點鐘上床。係類似啦，類似呢種。盡量做呢一樣嘢，提早少少。朝頭早亦係比平時起身嘅時間提早半個鐘到1個鐘。OK，doable 啊嘛，即係可以做到啊。因為由自己開始去執行就可以成型嘅一樣嘢嚟嘅。係啦，呢個就係一個即係生活上邊、時間上邊嘅令我哋慢落嚟嘅一種做法。零成本啊，係零成本。咁啊確實啊，當你改變咗之後咧，嗱你有要求對自己話我要早少少瞓覺喎，你係咪呢啲手機喺個床旁邊嘅時候就會有個忍唔住啦，有少少動力話喂，我應承咗自己我要咁做嘅喎。係，我好可能平時就2個鐘頭玩手機嘅，而家就cut咗得半個鐘啦。哦，嗱，其實人嘅忍咧係因為你要挑戰人性啊嘛。你而家其實都做緊訓練嘅，只不過同我做嘅嘢咧，俾啲紀律自己，係啦，有少少唔同嘅啫。俾啲目標自己。咁啊，呢一部分就係即係時間上面瞓覺啫。咁，其餘嘅仲有好多㗎嚇。咁啊，好多嘅我就唔細講啦，因為同我哋今日嘅話題冇乜太多嘅直接。例如咪每日係讀首詩啊，或者每日係嗰啲啊，咁樣呢啲會有。作首詩添，讀首詩啫，未去到嗰個水平，可能高階啲會㗎嚇。作首詩仲要燒腦啲㗎喎，係嘛？咁啊，講到電子產品呢個問題啦，就係盡量啊1個星期咧揾週末或者揾一日咧係電子產品完全係唔打擾你嘅。哦，無電子產品日。無電子產品日。咁啊，當然啦，每日咧特別小朋友同埋大人咧都規限自己用電子產品嘅時間。OK，呢個咧就要做到嘅，除非有緊急嘢或者你真係好極端需要嘅。其餘嘅時間係唔用電子產品，或者唔會主動去用電子產品去做啲無謂嘢。咪先，呢個係你計劃想去做嘅嘢，定係你已經開始做緊？已經做緊啦。咁效果點呢？效果好好。哦，真係㗎？係啦。一段時間週末我已經係基本上係將個手提電話咧就劈開㗎啦。OK。當然啦，佢響嘅時候我會聽嘅。咁我會同我屋企人講話有緊急事打電話俾我。其餘嘅咩嘢呢啲網絡上邊嘅東西啊，朋友嘅呢啲平台信息啊，基本上就唔會睇到，亦唔會回覆㗎啦。咁第1個星期、第2個星期嘅時候咧，其實就有啲痛苦㗎。因為隻手你知啦，冇事做，當你喺廁所啊、排隊等位啊、塞車啊，甚至有時候啊喺出邊做任何嘅垃圾時間咧，你隻手就會靠近你個電話。其實你冇任何目的㗎。其實係個心癮。心癮係啦。有啲人好似食煙咁樣，就係要攞出嚟。其實你又唔係要 check 啲乜嘢喎？係啊，冇嘢 check 嘅，亦都冇人揾你喎。係啊，你咁啊，你可能會撳下，喂，天氣點樣㗎？又唔急㗎喎。無厘頭咁樣，總之亂撳啦。又會睇下新聞啊咁樣。其實啲新聞同你都冇乜關係嘅，亦可以分享一啲時間可以集中睇㗎嘛，唔一定係嗰陣時睇㗎嘛。咁嗰陣時就會見到不如掂下佢啦，不如點樣啦。但係當你有個規矩話俾自己聽，唔能夠啊，甚至擺開佢，你揾都揾唔到部電話嘅，咁你就開始適應啦。我覺得呢個訓練好好嘅，而且聽聞你話個效果幾好啦。咁當然太太要配合啦，咁啊小朋友亦都要遵守啦。唔係㗎，呢個就個人我自己同小朋友嘅咋。哦，係咩？係啊，太太強迫唔到啊。咁我因為我唔能夠強迫人哋做㗎嘛。咁啊係，但係如果你可以令到小朋友都願意遵守嘅話咧，我覺得對於就係我哋今日討論嘅呢個意義喺度啦。因為未來嘅呢一代啊青少年咧，佢哋面對我哋細個時未有嘅問題，係我哋希望做少少嘢。呢單案嘅判決都係希望喺個事態未發展到警惕啦，係啦，完全不可收拾嘅時候，亮個紅燈出嚟啦，做少少嘢先。其實個道理一樣㗎。如果屋企唔想大家亂咁食零食嘅，咁啊唔好將個零食買翻嚟啦，唔好將佢堆喺我哋嘅儲物櫃啦。如果你話哎呀，我係有個即係博彩有個賭博嘅人嘅，你唔好帶佢去賭場咯。你喺屋企就冇得賭啦嘛。咁當然啦，呢個係初階嘅訓練方式嚟嘅。其實希望能夠做到就係所有手提電話，所有嘢擺晒喺度，我哋唔去掂佢嘅。嗱呢個咧其實斬纜咧係有成本嘅。我哋雖然話早起1個鐘，早瞓1個鐘，聽落係零成本。嗱呢個係啱嘅。但係我覺得另外有一個隱形嘅成本咧，就係點解會有呢個現象嘅出現咧？好多時候咧係一個好多原因促成嘅。我都同意喺呢單案判嘅時候咧，辯方所提及嘅唔係呢個平台出咗嚟之後咧，就會令到所有嘅青少年都上癮噶嘛。有一部分嘅責任咧，其實都同屋企有關嘅。係俾一個 iPad 俾個細路，
世界安靜晒。哇！大人咧可以做下自己嘢，可以去同我嘅即係 friend 啊傾下偈啊。冇錯，咁我唔需要一路 focus 喺我嘅小朋友嘅身上。懶惰嘅捷徑嚟嘅。嗱呢個咧我就覺得就係 Meta 所講嘅屋企有冇責任先。有呢個。嗱，我覺得經緯你啱啱做嘅嗰樣嘢咧，就係你係有成本，咩成本咧？你嘅時間成本。你願意擺低部手提電話，同你嘅屋企小朋友或者大家有呢個默契啦，咁大家都係擺低咗呢個手提電話嘅時候咧，就係要將個時間攞出嚟咯。係你唔係擺低，跟住大家又喺度即係講緊一啲可能你做緊一啲又係間接去做社交媒體嘅嘢啊嘛，而係我哋會行出去做一啲接觸大自然嘅嘢啦。總之同電話無關嘅嘢啦。舉個例子咧，有時候咁樣咧，一個場景係咁樣嘅。以前咧當然有時候惡啲啦。我話小朋友呢段時間唔俾再睇 iPad 啦，唔俾玩電話啦。不如你畫下畫啦，讀下書啦咁樣。咁有一個咁嘅叫做話嚴厲嘅規矩之下，小朋友冇得選擇噶嘛，我一定要聽你話啦。但係個大人千祈唔好自己走去玩喎。嗱，呢個 point 係啦，以前咧佢就喺度睇書啦、畫畫啦，咁我就坐喺旁邊咧，其實我喺度睇電話嘅。但係我而家實行嘅呢種做法咧，就係因為我要俾壓力自己，要求自己唔能夠即係做個榜樣，或者係我要做我應承咗自己做嘅嘢咧，唔好話榜樣啦，就好似啱啱我所講，扮下嘢先，扮下嘢先，我都唔係扮嘢㗎，因為都要真係幾煩氣嘅有時，因為當我放低個電話嘅時候，小朋友就覺得，喂，你叫我喺度畫畫喎，你過嚟同我畫畫啦，要一齊畫畫啦。點解我唔睇得手機，你可以睇手機㗎？咁所以呢段時間我就會變咗係同佢一齊一張紙，大家喺度畫畫啊。咁啊，你又畫啲乜啊？我又畫啲乜啊？你又幫我塗色啊？我又幫你塗色啊。類似嘅呢一啲咁樣嘅時段啦，唔一定畫畫啦。有時候去玩緊啲泥工嘅，咁我又要幫佢捽下泥仔。係啊，好似我同我女去踩單車，咁你都要行出去同佢踩㗎。類似啦，即係參與到佢做緊嘅嗰啲非電子產品活動，冇錯。咁問題就係有好多家長就唔願意做呢一部分㗎嘛，因為佢覺得係犧牲啊嘛。係啊，但係當你投入嘅時候，我當你畫畫啦，或者寫字啦，或者點啦，你咪當係又係我嘅其中一個活動。咁你個犧牲嘅感覺咧就冇咁大嘅時候咧。其實起初都攰㗎，有好多嘢你唔願意做。所以我都話啦，由扮嘢開始，扮下咧，其實你會重拾翻嗰種捧起本書閱讀嘅樂趣。弄假成真係嘛？咪就係嗰句英文經典咯，扮下。就弄巧成真啦，或者弄假成真啦。弄假成真咁啊，就係嗰種扮嘢扮到成為嗰隻嘢。係啊，咁啊，而家我第一次覺得弄假成真呢一個成語係幾正面㗎嘛。係對於我哋而家要解決我哋今日討論呢個話題係不義嘅法門係嘛？係不義法門咧。係一個幾正面嘅，首先要人哋，首先要咗自己，係啦。我要沉浸式投入同我個女嘅互動。例如我以前踩單車踩到我都唔踩啦，但係因為我個女而家佢話，哇，佢主動希望去踩單車，咁我咪即係將件事我就扮到好似自己都好中意踩，好投入係嘛？係啦，咁同我一齊踩。咁經過咗幾個禮拜，可能每一次都係大概踩半個鐘頭啦。我發現我唔抗拒咯喎。OK。我甚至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正嘅一個好特別嘅同佢哋一個親子嘅時間。咁你就已經唔係當作一個犧牲啦嘛。咁啊已經係享受添啦。你而家講緊嘅就係，如果你將呢個活動安排喺你同你嘅小朋友之間嘅，好似你所講嘅親子活動啦，咁你又少咗一部分你可能原本真係大家喺度碌手機嘅時間咯。係浪費人生嘅時間嗰啲，其實真係。你真係要睇或者真係要打電話嘅時候，你會做到噶嘛？但係你唔需要攞呢啲去塞滿晒你所有嘅碎片時間。嗱，你安排多啲，好似話同你個女去玩、去畫畫，咁我同個女去踩單車，甚至乎你睇書，咁咪同佢一齊睇咯，研究下。最好笑就係最近咧，我睇嘅一本就叫做殺死一隻知更鳥啊！呢個係美國咧好出名嘅叫做小學、中學、高中都要讀嘅一個讀物嚇。咁當然我就讀中文版，咁佢係讀英文版。我哋一路讀咧。其實我初時又係扮嘢睇，因為我覺得呢本書太出名啦。係，我竟然未睇過，唔得，我一定要睇下。咁我初我扮嘢咧就話我要扮打開呢本書，但係我真實係好想睇下呢本書嘅。你會睇過嘅？係啦。咁我睇完之後我發好經典。係。咁我於是就同個女去交流啦。個女就話：哎呀，我原來未睇過，原來我哋屋企係有英文版嘅。咁啊，學校亦都有個閱讀嘅 list 入邊咧都有嘅。係。咁我哋就扮下咧就真噶咯喎！我哋就咁喺度讀，喺度分享入邊嘅情節，佢唔明嗰啲，佢問下我，我又同佢交流下。呢啲就叫做書香世家咯，咪由扮出嚟，即係咪由就咁樣嘅氛圍，至係
至係正常噶嘛。我成日都講揸住部手機咧，其實係最差嘅一種狀態。好冇文化嘅樣。你寧願嗱，你喺度畫畫啦，我去休息下。去瞓覺，我恰下都好，係啦，都好過你揸住部手機喺度漫無目的咁樣喺度叫做話刷屏啊！我覺得啱啊！我哋今日咧就宣揚下咧，攞住個電話喺度碌手機咧，係一個好差嘅形象，係嘛？真係一個好差嘅形象。先鼓吹呢個形象唔健康嘅時候咧，大家起碼就會又多一道防線啦。冇錯，真係唔健康，係啦，兼且即係你。對精神亦唔好，其實睇完之後個眼又唔舒服啦，又更加勞心勞力啦，但係你冇任何得着㗎喎。嗱，仲有一個再講多個責任啦。既然講到嗱，社交媒體或者科技公司孭起咗一啲嘅責任啦，我覺得而家好多嘅家長咧，之所以選擇俾平板電腦、iPad 啊或者手機俾佢哋玩咧，係將一個監護同埋陪伴咧外包啫嘛。係嘛？你交咗俾第三方公司啊嘛。以前係有保姆係嘛？係啊，你以前可能或者表哥表姐啊，隔離睇啊，爺爺嫲嫲咁樣，但係起碼係真人互動啊嘛。係而家你俾部 iPad 咁啊，交俾咗科技公司啦。咁呢種嘅責任外包或者叫陪伴外包，你話家長需唔需要負起啲責任咧？係咪要由我哋先開始？其實好多人都明嘅，大家都知嘅。大家坐埋一齊咧，一講就話啱，一講自己就係我衰啦，好慚愧咁樣。係啊，真係好慚愧。但係明嘅時候咧，即係就好似賭博咁樣嗰個癮，或者有時有啲嘢誘惑你，哇！我睇緊波喎，我唔想人嘈我喎，俾個 iPad去自己匿埋幾個鐘唔煩你嘅喎。係，當你一個咁樣嘅所謂嘅價值嘅衡量咧，你覺得一次半次 OK 啦咁樣，就係一種咁樣嘅心理啦。我覺得有時候就係有一種咁嘅誘惑，係令到你寧願犧牲小朋友，或者唔能夠講犧牲啊，寧願用呢種咁嘅便利方式去獲得自己嘅一種愉悅啊。咁我覺得就即係需要作出改變啊。但係我有聽過另外一種極端啦，係直頭俾你更原始嘅生活，係佢唔俾手提電話俾個小朋友嘅，屋企亦都唔會睇任何嘅社交媒體嘅。你話係咪好咧？咁我覺得如果佢哋覺得舒服嘅係好，但係咧社交媒體我都話啦，冇辦法即係冇辦法避免你要返學㗎嘛。因為我哋而家好多時候咧係會用佢好多嘅正常功能啦，例如小朋友會透過佢做一啲嘅佢可能一啲諗法嘅互相碰撞啦。會啊，係啊。佢哋有好多嘅一啲甚至乎創業嘅點子啦，社交嘅功能啦，同朋友仔嘅聯繫啦，同埋我哋有時亦都真係會睇新聞啦，係嘛？我哋有好多嘅成年人嘅嗰種交流啦，你唔可以完全將呢個當成咗係一個邪惡嘅嘢，就以後唔掂噶啦。咁佢有佢嘅優點嘅。我有聽過有好多咧變本加厲嘅，即係嗰種係壓抑之下嘅所謂紀律。但係一旦個小朋友離開咗屋企，或者個小朋友唔係同個家長面對面咧，大家都發晒癲嘅。係，即係嗰種報復式嘅嗰種用啊。咁啊太極端啦！我覺得呢個係啦。真係假啦，同埋呢種真係假啦，呢種係鴕鳥嘅心態嚟，眼不見為淨，唔代表就唔存在噶嘛。你遲早都係要面對嘅。係啦，太過極端亦係向極端發展，唔應該咁樣。應該推薦嘅就係用我哋嘅唔挑戰人性，即係你唔好令佢接觸，咪擺低佢咯。另外加啲嘅紀律啦。其實你啱啱提到嗰啲嘅作息紀律，我覺得係好好嘅，同埋大人願意擺低手提電話，跟住同小朋友去做，將呢個時間大家一齊都攞出嚟，呢個亦都係一個紀律嚟嘅。嗰個紀律咧，而家有好多啲屏幕嘅監控啊，好過冇，都係一個提醒嚟嘅。因為咧，你用各種嘅方式，就等於我喺屋企咧，好多地方咧擺晒啲書，其實都係一種提醒。嗱，實際作用有幾多？同你嘅手機螢幕嘅嗰個咩 screen time 嘅嗰個監督，係咪真係100% 係好有用咧？唔會，但係各方面咯，好過冇。即係等你周圍都充斥住各種嘅提醒嘅時候咧，就總好過你乜都唔做。嗱，一個就係主動嘅嗰個自律啦，另外周邊嘅無限嘅嗰種角色嘅提醒啦，叫做物理警示啊，係啦。咁就再加上我哋大人嘅以身作則，我覺得呢個係多管齊下嘅。大人以身作則呢個係最重要嘅，最難係呢樣嘢，最難呢樣嘢，其餘嘅都係輔助嘅啫。當你能夠即係大人啦，作為屋企嘅叫主心骨啦，或者係榜樣啦，你能夠做到咧，
其實呢種影響力係好大嘅。但我知道好多大人都最難嘅問題就係我都控制唔到。呢個就係問題啦。好多大人就係無論任何事都係揸住部電話噶嘛。係啊。咁小朋友睇到你咁樣，咁個個都係咁樣，佢係咁樣，我有咩錯啫？咁呢個你要明白到喎。所以我要忍住咯。係啊，要忍住，俾自己都設一個邊界咯。而家我就唔係去到忍嘅，其實我係投入㗎啦。我係覺得 OK 嘅。當冇呢一啲紛擾嘅時候咧，咁你唔會知道太多嘅。嗱，坦白講啊，而家好多世界新聞啦，都係得個知字啫。你做到啲乜嘢啫？咁有時候你特別係咁，你要決定你下一個股票嘅賣出定係買入㗎。嗱，呢個就當然啦，你嘅投資好大嘅，你就有呢一方面嘅即係所謂嘅考慮啦。投資好細嘅，而家跌到咁啦，咁我亦冇閒錢去繼續去投入啦，都已經係冇眼睇啊！即係眼不見為淨。意思就話其實而家世界上邊有好多事咧，係製造煩惱俾你嘅啫。我嘅另外一半就係咁樣啦。哇，經常睇到啲新聞。就同我講哇嗰個點樣點樣啊，咁樣即係好猛整啊！有時候覺得某個人講嘢又好離譜啊，某個人做嘢又好過分啊，咁樣得個猛字。咁我哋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其實真係做唔到啲乜嘢嘅喎。咁其實影響到你情緒。睇完呢一啲咁嘅嘢之後，對我哋嘅得着係唔多。而我哋喺手提電話上面所得到嘅嘢咧，大部分都係咁樣嘅。冇錯，係會有啲開心嘅嘢俾你嘅，嘻嘻哈哈嘅咁樣，嗰啲都係片刻嘅歡愉啦。你歡愉之後，其實亦冇太大嘅得着。咁啊，乾脆連負面嘅片刻嘅歡愉都放埋一邊，就認真咁樣過好而家目前嘅即係實質嘅。我同你喺度錄音係咪啊？之後我行出去揸車翻屋企煮飯亦好，食嘢亦好，唔接觸呢啲電子產品，其實對我哋嘅生活係零影響嘅。我哋原本就冇呢啲嘅存在。係啊，真係㗎。我覺得呢個唔係淨係青少年嘅問題咧，係成個社會大家都有個成癮嘅問題。各種嘅癮啊，有啲人咧中意買嘢，有啲人中意食甜品，有啲人中意打機，有啲人中意賭博。咁我覺得呢單案咧有一個後續嘅所謂後勁。我覺得一定係仲有好多嘅，唔係叫蘇州市啦，即係叫做後續嘅一啲發酵。其實係一個叫做打開咗一個盒。係啦，個法律會唔會改咧？係啦，我覺得應該會改嘅。社會嘅反響係點樣咧？咁你知啦，科技公司嘅反響係點咧？佢個產品設計要唔要改咧？佢哋大財團嚟噶嘛，佢哋乜都冇就有錢，佢肯會同你為咗自己嘅生存落去繼續競爭落去㗎。你要明白到啊，佢哋控制上層建築，咁啊好多大粒佬亦會幫佢哋講嘢。咁而家個社會就係你睇下而家個股市啊，話事嘅全部都係科技公司，佢哋嘅力量亦係好龐大。咁你話呢一個咁樣嘅咬手瓜啦，我哋叫做能唔能夠得到我哋要得到嗰部分呢？或者係真正能夠向一個安全健康嘅方向發展呢？其實我都唔能夠話好樂觀㗎對呢件事。不過我哋必須要承認就係我哋人呢，首先就係一種容易成癮嘅動物。我覺得先從自己做起咯，係咯，最基本嘅。係啊，係咯，佢即係只係一個工具。係啊，咁啊，人可以用呢個工具咧去做無限嘅嘢，當然係包括好嘅嘢同埋唔好嘅嘢咯。我哋首先要承認，我哋人就係一個容易上癮嘅動物嘅時候咧，我哋由自己開始做起啦。但係咧，我哋嘅人咧係屬於高級啲嘅動物，所以我哋最大嘅區別咧就係我哋有自制力同埋有自律嘅精神。我覺得呢個係真係你主動做就可以做到，但係至於做得好唔好，就睇下你可以堅持得幾耐咯。係嗱，呢方面嘅理解咧，嗱，你啱啱講話人係高級嘅生物咧，我啱啱有同你相反嘅睇法嘅。低等係嘛？人係真係最低等嘅生物嚟。點解？你覺得個腦發展係好啊？你諗下啦，整個即係地球啊，高級生物佢唔需要任何嘅工具，佢都可以存活喺地球上面億萬年。而我哋人因為跑又唔夠隻獵豹跑，力量又唔夠隻大象厲害，係咪啊？嗰啲叫做話免疫力又唔夠蝙蝠啊，嗰啲細菌厲害。我哋唯一就將資源發展喺個腦度，令到個腦去發明嘢、去揾嘢、去幫助我哋可以延續生存落去。其實我覺得我哋嘅物理設計啊，或者生物設計咧係好低等嘅。只不過我哋將所有嘅資源一個巧合啦，發展喺我哋嘅腦部度，變成咗可以操控工具，可以製造工具嘅一種生物，我哋自己覺得自己係好高級。我覺得喺呢一方面嘅設計呢，細菌呢啲微生物去比我哋高級多。你睇人哋可以億萬年喺個地球都得，我哋而家嘅歷史短短嗰幾萬年，即係叫做有智慧啊嚇。冇智慧嘅好可能係長少少啦。我哋未來可以走幾耐？
即係講句唔好聽，我真係，我覺得最緊要係因為我哋人咧，嗱高低我哋唔講啦，因為人複雜啊嘛，所以簡單都係快樂啲嘅。演算法咧，其實係冇道德嘅。你如果要演算法同我哋講道德，嘥氣啦。所以我哋只能夠靠人去控制呢條道德嘅底線咯。我覺得最緊要唔係科技要控制我哋，係我哋願唔願意俾科技控制。呢個真嘅，邊個係主動，邊個係主動，係啦，唔好俾人牽住個鼻走。如果各位你都有曾經被呢種科技纏繞，或者你而家正在經歷呢啲屋企青少年小朋友咧，亦都有一個社交平台上癮嘅問題啦。你有啲咩好方法？你有冇試過啲咩好有用啊？亦都唔會家嘈屋閉嘅一啲好嘅一啲方法，亦都可以喺我哋嘅留言啊話俾我哋聽啊，分享俾更加多嘅朋友解決佢哋嘅問題。喂，其實我覺得我哋呢集節目幾諷刺嘅。點啊？我哋喺度拍節目，希望人哋睇噶嘛，睇啲有益嘅嘢嘛，係咪先？喂，唔係叫沉迷喎。希望人哋碌視頻啊，睇 YouTube 嘅時候睇到我哋，然後俾個 like 我哋，係咪俾個讚我哋？然後我哋更新，人哋又繼續追我哋。然後另外一邊廂，我哋又話：喂，唔好掂啲電子產品啦，影響你啊！咁樣其實都幾唔係呢個係太政治正確嘅。我覺得而家有好多人咧係無所事事嘅時候係咁碌。係呢啲係冇錯，正正經經做正經嘢嘅。係啦，聽下東且西讀呢啲咧就係完全冇問題。呢啲優質節目絕對係值得你用時間去同我哋去交流嘅。係啦，但係絕對唔提倡一路睇一路聽一路同你嘅小朋友做緊呢啲嘅活動，咁就唔得啦。係嘛？我哋唔建議㗎。